喂，可以食棍蛋啊！可以食你棍蛋啊！好多大隻咧，我哋埋啲蛋啊埋到好深嘅，記住掘到就舉起隻蛋，舉起隻蛋，記住個袋掃好佢。係啊，掘咗幾隻啊！要驚你快啲攞啲蛋出嚟啦！掘深啲啊！掘深啲，掘深下，我都有啲掘深下好啊，去第二度啦！埋少少，埋少少，埋少少，埋少少啦！喺度喺度喺度。喺度，掘深下。用隻手摸下啲沙。咩喺度？係啦，就行過去，你係感覺。後邊少少。呢度啊！呢度啊！記住掘到大蛋，邊度？舉起隻蛋，掘到細蛋袋喺自己個袋度。埋啲啊，家姐，埋少少。確實自己個袋啊！外面屋企人仲揾得到，你個小朋友究竟走咗去邊咧？掘咗成10隻啊！見到細佬，佢哋喺度執，佢喺度執。去到第度啊！我哋有幾千隻蛋喺裏邊㗎。喺度啊！掘深啲啦，大家。如果你喺面嗰啲咧，你只係會見到啲細蛋嘅啫。係啦，掘到你個頭仔咁大個窿就差唔多啦。冇就第度啊！我哋啱啱過咗3分鐘咋，大家加油啊！我哋有20分鐘㗎。一齊。望下屋企人先，睇下佢喺邊度。喂，張張啊，張張，張張，張張，你掘啊，你唔好周圍行啦。張張，張張。張張，仲有大蛋喺裏邊喎，連蛋奇兵，加油啊！掘深啲，同一個窿，掘實下。喂，張張，手摸下。掘實下，喺下邊掘。跟住攞隻手摸下。喂，張張啊，張張，你掘深啲啊，喺下邊啊，你唔好周圍望，冇用嘅。佢話要掘落啲先見到㗎，有嘅話。你睇下冇就喺隔離，你要掘嘅，你要周圍掘啊。係啊，你周圍掘啊。
你掘下有㗎啦，你唔好周圍行啦，得20分鐘嘅咋。見到，你收下行㗎啦，係啊，好啊好啊，你話加油！嗰一年大期呢，我哋只係過咗5分鐘㗎，你哋有15分鐘啦，加油啊！你求其呢度行。睇翻個地方好好瞓嘅。冇人嘅地方去下先，揾一個冇人嘅地方，落心啲。我哋曾經試過咧，去到最尾啲大蛋都被掘晒出嚟啊！我哋要啲哥哥姐姐去攞啲大嘅蛋去揾翻佢出嚟啊！所以大家仲有時間，一陣間完咗之後，可以去廣場嗰度換禮物。如果揾到大蛋嘅朋友，可以帶到屋企人去到白色帳篷，即係我嘅右手邊。你唔使行嚟行去㗎，就上台。越深啲，大蛋係深啲地方㗎。有冇大蛋啊？掘啦，就咁掘啦，你哋仲揾到自己屋企人嗰邊係邊㗎？咁掘啦。亦已經兜咗兩個圈，呢個分到邊度係前後左右添。唉，見到。大蛋好跳啊！我哋仲有大蛋喺裏邊喎。記住索實你自己個袋喎。我見到啲蛋咧，好似就係碌出嚟咁樣喎。係啦，你一彎低少雲咧，佢就好容易碌出嚟㗎啦。咁啱得個10下先走啊！你哋仲有大約12分鐘左右啦。清住個袋。我已經揾到好多隻細蛋啊！有冇邊啲位係冇人㗎？有時咧，通常你要坐住或者踩住㗎，係啦。試下自己踩住嗰個地方，用啲手指篤下啦。記住掘沙向下面掘下，係啦，用啲手摸下先。好力啊！幾多個掘啊？我哋有成400幾人喺裏面，究竟喺邊度咧？我哋一齊揾佢出嚟。加油！我上到。覺得好深㗎，但係冇蛋。覺得好深嘅係。Ready. Okay, keep going. Keep going. 又話10分鐘，有邊啲地方你未去過嘅先？加油啊，家姐！除咗件雨褸啊嘛，可以啊。
我都隻懶懶嚟嘅。佢話今日嘅話，我入去先啦，我哋嘅。就趁呢個時間揾下屋企人啦，前面附近影下相。咦，你翻附近啦，你試下。可能會幫你拍咗啲片咧，到今晚話俾你聽咧，你喺度走嚟走去嗰個咯。你周圍啲範圍發啦。加油，家姐！家姐隔離少少啊，家姐！隔離少少啊！仲有隻大魚嚟出嚟，喺邊度？有冇？繼續啊，前面啦，喺呢個附近再睇下。五色嗰啲就真係冇人拍過，深色嗰啲又有人拍過啦，不過唔好理佢，五色嗰啲有做啦。去到差唔多時候都阿姨加油啊！阿姨加油！加油啊！冇人掘過嘅咧，我哋記住掘沙向下邊掘啊！大家向下邊掘。仲有大概7分鐘左右。喺邊度咧？隻大蛋喺邊度咧？有幾多個人個袋裏邊有超過10隻蛋㗎？舉手俾我睇先。哇！好多人都超過10隻蛋，一定係數緊。係啦，記住彈出嚟啊，索實佢啊，數完之後。我哋都真係做緊隻蛋嚟出嚟喎。喺邊度咧？係啊，仲有5分鐘左右。入去瞓多陣啦，冇攞食嘅。到啦嘛，有圍裙喎。記住向下邊揾個佛山嘅時候，因為呢啲沙就會周圍飛㗎啦。但係佢成日周圍喺度。仲有5分鐘，5分鐘。佢可能又喺度揾一家啫。佢哋話原來佢哋眼睛都係分開㗎。我睇唔到血流。啱啱佢又講咗細眼應該好多。佢見到啲豬豬係不停喺度家長仲可以計劃下今晚喺邊度食嘢先。
記住消費指定嘅地方消費滿250蚊就可以換一張船飛或者車飛出翻市區，一張單最多可以換到4張飛㗎。呢度好多優質嘅餐廳，望住個海城都得。我哋聽日都會繼續有5場嘅。如果你有朋友係參加咗聽日嘅，記住第一場我哋12點鐘3歲到4歲，一個大人同埋一個小朋友入去嘅。所以如果你有朋友係參加咗嘅話，記住叫佢早少少嚟啦。第一場咧都最多係5級嘅。圈有努力揾。我睇唔到圈係邊嚟？可能我就睇唔到。4分鐘。個細佬喺嗰度啊！仲有一隻中間啊！仲有一隻大蛋。你哋掘深啲啦！仲有4分鐘。要掘到咁深㗎，要掘到咁深。佢講嘅，佢話要掘到咁深先有大蛋㗎。我唔知㗎，你同津津咯，津津喺中間啊，企咗喺度啦。之後蓋咗落個袋度有冇啊？嗰隻大蛋蓋咗落個袋度，你知㗎？好大隻㗎喎！最後隻大蛋，仲有細蛋。我哋仲有幾分鐘㗎，大家仲有細蛋喺裏邊㗎，我哋繼續啦！繼續。繼續掘啦，仲有啲細蛋。唔使執翻，你執翻出嚟先可以埋翻數。都揾唔到咁咪叫全部地氈式埋翻佢，睇翻數。唔係啊，時間啦，喺度周圍掘，你剩翻3分鐘咋，快啲！仲有2分鐘咋，我哋仲有啲細蛋㗎，我哋有幾千隻細蛋㗎。冇㗎，喺地下度畫下啦，你喺地下畫下線啦。畫下線得㗎啦，地下。喂，就嚟到時間啦，你仲企喺度傾偈 Hello，Ready。呢度出嚟。呢個嗰度呢度。掘咗蛋先啦。Number one 啊，我哋。Number one. Exit number one. Later when you go. 喂，點解掘蛋㗎？吹水。仲有呢個係一個揾到嘅。津津呢度。係啦，記住向下掘。掘啦！我剩5分鐘。因為通常我哋每次完咗咧，我哋啲哥哥姐姐都會再掘到啲蛋出嚟㗎。喺地下畫下線得㗎啦，你畫下條線。掘到上面嘅蛋出嚟㗎。冇用㗎。1分鐘。大家加油！而家踎低，而家呢個地方一齊掘先，踎低。繼續掘啦！踎低，係即刻掘。繼續掘啦，津津。係啦，踎低啊！而家踎低掘啦，掘就掘啦。向下邊掘，大家向下邊慢啲啦，係啦，慢啲掘，係啦，向下邊掘嘅，係踎低。好，睇下自己有冇坐住咗，有冇坐住咗啊？掘下自己嘅 pat pat 個位先。好啦，各位沙灘列板，其實你仲記唔記得約咗屋企人喺邊個出入口㗎？出入口1、2定係3？哦，屋企人冇同你講。如果你唔見咗屋企人嘅，過嚟我呢邊啊。係啦，我呢邊係新聞認領處或者唔見咗嘅可以領翻嘅。好啦，我哋一齊倒數啦，準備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
呢度啊！